以權、袁曼琪、彭希彤、黃月晴，低班金獎周樂彤。係永遠都唔落嘅，佢哋校長嗰度嘛。校長左手啊！驚望唔到啦，不過咁講咁我輸咗佢咯。恭喜小朋友！跟住低班金獎李卓如、邱潔培、劉日希、黃子關。銀獎何思樂、陳偉謙、李俊宇、梁正蘭、林心湖、羅曉敏、姚嘉希。